大家好啊！咁歡迎大家翻到嚟 K-pop 衍生網頻道。咁咧，琴日我哋就去咗日本名古屋嘅其中一個 Outlet 啦，同埋名花之里。今日終於嚟到我最期待嘅地方，就係06賽車場。咁等陣咧，我哋入到去入邊咧，有好多嘢玩啦。咁如果你搭的士嚟咧，就大約係3000 yen 左右。咁我哋移過少少個鏡頭啦，就係呢邊啦。咁呢邊咧有個 souvenir shop 啦，係啦，有個 souvenir shop 嘅。咁右邊啦就係一個售票處。咁呢度都好方便啦。嗰邊都有個廁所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未買飛咧，就快啲可以喺網上買，亦都可以現場即刻購買 walk in。好，咁我哋入到去入邊，我哋就繼續同大家開心 share。我哋今日會分3集，呢一個係第1集啫，千祈唔好走啊！我仲有第2同第3集噶，拜拜。